懂得付出的人，自我能夠收穫快樂。假如你有5個蘋果，其中4個你都分享給別人，雖然嗰4個蘋果你冇食到，但係你收穫得更多。比如友情、感恩、幸福，生活中從不缺乏快樂，只是有些人不明白付出就能收穫快樂，即係意思咧就係施比受更有福啦。係啦，即係好似尋晚 Helen 送嗰張相俾我哋，係啦，同埋上次力奇又送翻張相俾我哋，同埋 JY 會長經常送相俾我哋去送出去，我哋吹水台嘅各位都係非常之開心嘅，係咪啊？係啊，好幸福。係啦，咁咧今晚咧呢個 moment 咧又點翻首歌仔先。今日咧大少點咗一首歌送俾香港嘅隊友，佢有留言嘅，佢話想同香港嘅隊友講，疫情一定會退去，我哋同你哋同在，大家一齊加油努力，一切在心中。好啦，究竟係咩歌呢？就係呢首活着啊，我都未聽過呢首，哇，快歌嚟喎原來。每天站在高樓上，看着地上的小螞蟻，它們的頭很大，它們的腿很細，他們拿着蘋果手機，他們穿着耐克阿迪，上班就要遲到了。係啦，咁聽歌嘅同時呢，我哋可以俾下 like 俾嚴明熙嘅歌喎。複雜同埋即影即有嘅 like 都比較少，同埋真話的清高，係啊，快啲去俾啦喂！雖然他什麼都沒說，但我知道他很難過。我悄悄地許下願望，帶他去蒙古國。慌慌張張，匆匆忙忙，為何生活總是這樣難逃說？我的理想就是這樣度過一生的時光，不卑不亢，不慌不忙。也許生活應該這樣難逃說，60歲後再去尋找我想要的自由。呢首係咪抖音歌嚟嘅？我未聽過喎，大少。生活總是麻煩不斷，到現在我還沒習慣。都說錢是王八蛋，可長得真好看。慌慌張張，匆匆忙忙，為何生活總是這樣難逃說？我的理想就是這樣度過一生的時光。哇，原來唔係新歌嚟，係舊歌嚟喎。係咪所以冇聽過？唔係嘅，我平時都係聽舊歌多嘅，不過就係聽英文嗰啲舊歌，同埋如果再聽好舊嘅就聽嗰啲懷舊嗰啲咯。係啊，懷舊嗰啲粵語歌。慌慌張張，匆匆忙忙，為何生活總是這樣難逃說？我的理想就是這樣度過一生的時光，不卑不亢，不慌不忙。也許生活應該這樣難逃說，60歲後再去尋找我想要的自由。
好啦。其實咧，我覺得咧，吹水台咧真係唔錯嘅，因為咩都有嘅。同埋咧，我覺得我哋嘅距離好遠，但係因為咧，大家有共同嘅愛好，即係有共同嘅愛人，但係咧嗰個感覺咧又覺得好近。咁尋晚咧，我同現場嘅隊友VIP 傾訴完心事之後，VIP 就同咗我哋講，佢話以後咧會拍多啲片出嚟啦。咁我尋晚咧就揾咗好耐，揾咗啲庫存片，想同大家分享下。咁我又問下大家想唔想睇庫存片先？係啦，只要你話想，跟住就馬上嚟啦。係啦，咁有乜嘢庫存片呢？嗱，有得揀嘅。我哋吹水台係好多元化嘅，有得揀嘅。首先呢，就係有一個係演唱會嘅片嚟嘅，有一個呢就係現場活動嘅片嚟嘅，全部都要。OK， 最中意你哋咁講，小朋友先做選擇，我哋係愛嚴明熙嘅大人嚟嘅，所以我哋全部都要。咁首先呢，就睇下呢段先啦，咁睇下現場嗰啲先啦。現場嗰啲呢，就好嘅，因為嗰次碧雲天去咗之後呢，就攞咗一張簽名嘅年歷卡，然後佢送咗俾我。我當日都同大家，我收到嘅時候都同大家分享過。咁我哋睇下呢個現場先。OK， 仲有一段嘅。好啦，最後一段啦，就係演唱會嘅呢個。各位隊友，如果送禮物要揀返俾嚴明熙啊，唔係送俾大 B 啊。
OK，其實咧，我想講咧，我係中意睇，即係我係中意睇各位隊友影嚴明熙嗰個片多過官方嗰個片嘅，因為官方嗰個片咧，通常個攝像頭係畫嚟畫去嘅，即係好多嚴明熙嗰個啲微動作都睇唔到嘅，即係頭先嗰段片咧。就睇到阿 Gigi 好 enjoy 嗰個舞台，一味喺度即係左右搖晃嗰個身體，其實即係我覺得係好睇好多嘅。因為官方嗰啲咧，每一次咧都係可能佢會俾特寫其他人啦，同埋咧佢就算嚴明熙一個人喺度跳舞咧，佢都會又近又遠，然後咧好似攝影師好似飲醉咗酒咁嘅。呢段片係邊個拍㗎 VIP？我咯，點解有啲鏡頭會影住 Yumi 同埋 Windy 嘅？冇咁好似咁首歌係合唱噶嘛，咁我覺得有啲鏡頭佢哋唱都應該唱，即係咁樣先有個效果。但係90%當然係 Gigi 啦。OK， 好團隊精嘅。神嚟噶嘛，都係。OK，咁講開團隊精神咧，今日咧喺呢個新聞報導啦，屬於係即係電子版嘅報導上面咧，就有Aftercast 嘅，即係通過嗰個口水浪花嘅訪問之後咧，就有報導啦。咁我講下內容係乜嘢啦？咁就係講啲重點嘅。我因為我隻眼又得嚴明熙，個心都係得嚴明熙嘅關係，所以我只會讀關於嚴明熙嗰段。咁就係都姐問佢哋4個人。邊個係隊長嘅時候咧 ，Windy 就係話官方就未選有隊長，但係佢哋私底下就一致認為 Gigi 係。咁 Gigi 就好驚訝咁講，佢唔知道自己係隊長，但係咧佢哋每個一個人咧比較 OK 嗰樣咧就會做隊長啦，即係好似 Yumi 咁跳舞叻咧，佢就係跳舞方面嘅隊長啦。咁大家唔明時候都會問佢比較多。咁都姐問邊個係唱歌嘅隊長嘅時候咧，跟住 Gigi 就話其實咧4個都係。咁我覺得咧，真係能力越大係責任越大嘅，即係你有時候就唔需要自己認為係咩角色，但係你嘅能力所在，所以就俾到人哋嘅感覺就係覺得佢係隊長咯，係咪 VIP？ 係咪阿盧？冇錯。係啊，聊下阿盧先，阿盧。仲有一段嘅喎，等我讀下俾你聽先。咁就係個標題咧，就係被 Aftercast 隊友視為隊長，嚴明熙自爆係懶蟲轉世。咁呢佢就係星夢女團 Aftercast 日前接受都姐商台訪問，4人被問到懶唔懶惰嘅時候，嚴明熙話：我係懶蟲嘅轉世，如果而家未揾到目標咧，依然係逐漸頹廢及有啲拖延症嘅人。佢笑言，如果唔係因為某啲事情要去做，或者唔中意做嘅事咧，就除咗去洗手間同埋食嘢，其他嘢咧都會好似懶蟲咁。咁其實咧，我想同大家講下關於瞓覺嘅呢樣嘢係比較有趣嘅。即係我嗰日咧就睇到一個貼，佢就話一個成年人咧，每日就需要瞓6到8個鐘。咁如果你瞓得太耐咧，你個人咧係會越瞓越唔精神嘅，即係瞓得多嘅話。跟住咧，你瞓得太多咧，你個腦係會遲鈍啲嘅，即係瞓下就會變得愚蠢。所以大家就唔好瞓咁多，瞓夠就 OK。即係好多嘢就啱啱好就 OK，就唔需要多嘅。咁好啦，阿 VIP，你今日係咪有片想分享？哦，係啊，而家分享啊！而家分享就而家分享。我而家分享啊！喂，大家唔好笑，大家你問下佢哋想唔想睇先。嗱，大家想唔想睇一條獨家嘅片？嗱，今次就唔關嚴明熙事嘅，不過呢個係做乜唔關咧？都關嘅，都關嘅。因為我係嚴明熙嘅粉絲。冇錯，有冇人想睇大 B 嘅獨家片段？唔係佢瞓覺嘅熟片啊嘛。唔係。想喂好啦，唔係因為我睇完我都好欣賞嘅。好啦，大家都想睇，咁嚟噶咯喎。Ready 就。啊？喂，我點樣 show 出嚟？等我應該點你 show 開 cam 咯，開 cam 咯，等。開 cam 叫轉鏡頭影係嘛？係啊。而家你哋見唔見到啊？
誒見唔到你開 cam 喎。誒，見唔到我開 cam，誒，等等先。誒係喎，開 cam 轉鏡頭，你等我陣。好，轉咗先。好啦，大家係咪見到啦？哇，好型哇，喎！好緊張。等等先，我由頭嚟過，因為好似播到去唔知邊度啦，嚟啦喎，開聲先。咦？點解冇聲嘅喂？等等啊，大家。好，唔係啱啱有啊，啱啱有聲啊。好。大家要望下佢情深嘅眼神。好啦。我懷疑佢前面係擺住一張 Gigi 嘅相嘅。我未識應該都係 Gigi 啊，應該當時都係，除非唔係佢隻眼神，未識好耐應該係望住之前㗎 Gigi 嘅。未識㗎，當時未識大家望下 Gigi 㗎，眼神未識。嗱，大家如果要送禮物，忍住唔好送俾大 B，都係送俾嚴明熙，麻煩晒大家嚇，送翻俾嚴明熙。就係咁啦。唉，我真係想嗱，我俾你睇下，我啱啱學嘅時候，當時咧係吹咗2個月，當時吹咗2個月，咁我啱啱開始嘅時候點咧？嗱，我同大家分享呢段係我啱啱開始嘅時候嘅，好犀利啊！當時學咗2個月，跟住就吹嗰首至少還有你嘅，跟住又吹得水水皮皮啦，大家又唔好見怪啦，係嘅。嗱，當時咧係4月1號嘅時候就學咗冇耐啦，跟住6月嗰個另外一個視頻就6月幾嘅，係跟住開始就接觸嚴明熙啦。接觸嚴明熙之後咧，我發現咧色士風係唔重要嘅，最重要嘅係嚴明熙嘅。哇！真係馬上1年啊，真係中意嚴明熙。我自己係啊，我會一陣需唔需要蘇孝嘅手瓜咧？但係全部都係脂肪嚟喎。咁而家玩下遊戲啦，我哋都幾晚冇玩啦。雖然尋晚玩完嗰啲好好玩嘅，但係咧都有幾晚冇玩嗰啲冇獎問答遊戲啦。係嗱，而家咧熱下身先。點熱身咧？我哋而家喺邊個人嘅吹水台裏邊啊？嚴明熙 ，Yes。Gigi，冇錯。好啦，嗱，第一個問題，有冇人知道今日係邊個生日？哦，Wendy 咯。係啦，冇錯，今日 Wendy 生日。咁邊個嘅隊友生日？邊個嘅隊友生日？冇錯，Gigi。Yes，冇錯。嗱，好啦，問題嚟啦，呢個咧真係問題嚟嘅。咁然後咧，我問完之後咧，各位隊友記住乜嘢咧？哎呀，好啦，我而家問啦，今日嚴總出咗 IG Story， 佢嘅造型同佢之前發嘅邊個 post 嘅造型係一樣嘅？係啦，0409小麥同我發咗上嚟，同佢邊個造型係一模一樣嘅？
有一個貼嘅，我睇下有冇人估到先。好耐㗎啦，已經應該都唔啱喎，都唔啱喎。嗱，需唔需要開估？需唔需要開估先？好啦，我而家開估啦。係啊，好耐㗎啦已經。花無雪應該都未唱啊。嗱，呢個造型啊，嗱，呢個 pose 啊，呢個 pose 啊，係啦。嗱，呢個係咪啊？應該係冇錯啊，衣服都係一樣嘅。係啦，咁好啦，下一條問題嚟啦。呢個 pose 咧係幾月幾號發嘅咧？哇！呢個難啊，呢個難啊。呢啲真係可以係有獎問答遊戲嘅問題嚟嘅，但係大 B 攞咗今晚去講。0409，哇，好嘢嗰隊友，真係冇錯，就係3月17，2021年嘅3月17啊！哇，好犀利啊你哋！犀利。哇，好勁喎，超級勁啊你哋，咁都知道嘅，真係冇嘢難得到資源粉喎，乜都難唔到你哋喎。好啦，咁我而家再分享多一條片啦，係咩片呢？嗰晚呢，我哋就睇過喺各位學員心中，唔係喺練者心中嘅炎明熹啦。咁我哋睇下喺未攞3料冠軍之前，喺佢哋心目中各個隊員嘅心目中嘅炎明熹先。好啦，即刻嚟啦，睇下先。係呢六點知埋再加上佢跳舞咧，呢啲其實表演已經啦。我要拉翻去後邊。好得啦，我好中意睇嗰段嘅，其實我好中意睇嗰段。佢同Chantel講話，我唔揀你係冇原因嘅。冇原因，係啦，我睇咗好多次嘅呢段。VIP，我想問下你咧，你睇咗幾次啊呢段片？嗱，呢段好啲嘅，應該有5、6次嘅。哦，阿盧咧？呢個都幾似㗎，因為咧睇翻有人指出咧話阿 Yumi 問阿 Gigi 係咪咩好大壓力嗰度咧，即係好似放低支咪俾佢拎起支咪咁樣嗰個動作啊，有人話。哦，冇留意我係好中意睇佢講冇原因嗰度，我唔揀你係冇原因嘅嗰度，我已經睇過好多次。咁咧今晚咧仲有一首歌咧係 VIP 分享嘅。VIP 你分享呢首係咩歌啊？ Count on me。係咯，你有冇留言啊？冇時間諗留言啊。不過呢首歌大家可以留意歌詞啦。我覺得即係我諗而家呢個世界各地好多地方都發生緊好多事啦。咁我諗大家都好需要互相鼓勵同互相支持，同互相即係有啲乜嘢可以揾大家啦，去傾訴又好，去支持又好，有鼓勵又好，同埋發放正能量啦。咁希望首歌係可以俾多啲鼓舞大家。咁就大家一齊努力捱過呢個疫情。唔係呢首歌個歌名係中文係咩意思啊？ Count on me 即係可以依賴我啊！有咩事可以 count on me，可以靠我啊！有咩事可以揾我或者靠我。得㗎啦，得㗎啦，我會揾你㗎啦。OK，我哋一齊嚟聽啊！火星哥嘅歌。好啦，雖然咧今日 Helen 冇上嚟，咁尋日咧 Helen 上咗嚟吹水台國愛啦，忍痛國愛就送出咗一張炎明熹嘅親筆簽名相俾我哋繼續去抽獎啦。咁 VIP 你準備咗啲乜嘢回饋一下 Helen 咧？有，因為佢琴日好聰明地揾到呢個公仔麵，而知道唔係公仔麵嚟㗎，大家記唔記得個名啊？係出前一丁嚟㗎。出前一丁係出前一丁，大家記唔記得個男仔名？有冇人記得？阿盧你講啦。青仔啊，青仔冇錯。咁我諗住，因為佢咁國愛咧，我都諗住國愛送翻出前一丁青仔公仔麵俾佢。OK，多謝你一包啊！我會交俾佢嗰個幅簽名相會交俾 JY 會長，我都會交俾 JY 會長做呢個交換儀式。係喎，咁其實咧，大 B 1.59米，大 B 1米高度，大 B 1.7米啊！好
好啦，咁咧，JY 會長都送出咗好多相俾我哋啦。咁如果大 B 去到香港嘅話咧，會俾佢一個擁抱。咁同埋咧，阿盧係啦，誒擁抱咁佢 JY 應該會拒絕你啦。你不可以行近 JY 會長。我可以話俾你知。嗱，阿盧，咁嗯迪奇都將自己嗰個簽名相送咗出嚟喎。咁你有咩回饋俾佢啊？我啊，嗯，邀請佢上咪咯。吓？呢個你唔係同我講， offer 咁樣噶咋？你唔係同我講買咗30幾個奇異果送俾佢咩？咁我唔識佢啊嘛，唔係我可以買30個奇異果送俾佢㗎，佢收唔收貨啊？你唔係話30幾個奇異果榨咗一杯奇異果汁送俾佢咩？可以啊，佢希望佢接收啦。好啦，講唔講笑啦？咁咧未來我哋吹水台有咩活動咧？啊，唔係喎，仲有嘢問你哋喎。嗱，各位家人，你哋今日有冇中暑啊？今日咧天氣好熱，咁我喺辦公室咧着咗短袖，咁啊冇曬太陽。其實咧今日嘅天氣好好嘅，不過大家注意啦，即係你出街嘅時候咧，真係你出街咧記住攞多一件衣服，因為咧晝夜溫差好大嘅，所以真係要注意保暖，就唔好冷親。咁未來吹水台有乜活動咧？有冇啲問題你想透過吹水台考一考各位聽眾咧？猜謎語又得啦，講笑話又得喎。如果你有乜嘢嘅土味情話想同 Gigi 講咧，你都可以 DM 歷奇嘅。咁仲有乜嘢有意義嘅活動需要大家參與咧？就係呢個海外粉絲計劃。4月9日係 Gigi 嘅生日，有 fans 提議集合海外粉絲嘅留言或者錄片啦，同埋聲音嘅片段，做成一條片送俾 Gigi。咁而家咧。歡迎海外粉絲留言或者有短片就 DM 歷奇啦。好啦，到你 VIP 英文版啦，唔該。好啦，我簡短講啦。咁everybody know Gigi's birthday is on 9th of April, which is coming up very soon. So if there's any birthday greeting you want to send to Gigi, either it's a video or a message, please DM Nikki, okay? Nikki will help to consolidate your video and we will send it to Gigi for her birthday. So also please remember to state where you're coming from in your message and video, okay? So send it to Nikki. And the deadline for this is March 15th. OK，歷奇話吓咁咯喎。好啦，各位隊友，而家咧已經係11:01啦。咁聽晚有乜嘢節目咧？未知喎。聽晚咧真係希望你哋 share 一下有啲短片俾我哋呢度啊。係啊，即係你有乜嘢短片關於嚴明熙嘅視頻想分享？咁其實點解今晚我哋要分享呢啲視頻咧？唔唱啦，但係聽晚再唱啦。點解分享呢啲視頻咧？就係因為想觸動各位，你有乜嘢喺你心目中係一個好重要嘅視頻？關於嚴明熙嘅，即係你可以係報導啦，可以係佢嘅唱歌片段啦，可以係佢嘅平時出活動嘅片段等等，都可以同我哋一齊去分享嘅。OK，嗱好啦，各位隊友，咁今晚咧又到咗呢個 say goodbye 嘅時刻啦。咁 say goodbye 嘅時候咧，記住去做乜嘢咧？say 完 goodbye 就去 look MV 啦，各位隊友。係啊，唔該晒。我哋要去 look 複雜同埋真話的清高。咁呢個時候，我哋同大家講個拜拜先啦。走之前記住點讚啲歌先喎。係喎，我哋不如去點下讚先啦，喂。不如而家點一讚先啦，大家。係咯，俾多啲 like 俾嚴明熙 like。即係突然間好多人點讚，部機都好窒添，輕咗係嘛？係喎。我聽日出條真係㗎 IQ 題俾大家啦，謎語猜一猜。喂 VIP，不如你又試揾一段影片揾到3點幾鐘 send 俾我啊！好，我揾下一陣間。OK，可以好嘅。但係我真係拍得麻麻地啊，即係不過係咯，我揾下。得啦，你冇拍慣我知嘅。係啊，真係冇拍慣。係啊，拍慣咗嘅人就知道點樣取嗰個角度，唔怕㗎，你未來拍多啲就 OK 㗎啦。好啦，各位隊友，呢個時候咧，我先同大家講拜拜先。各位隊友，拜拜。Sayonara, see you tomorrow night。阿盧咧？唔係啱啱咧，真係輕咗機要彈咗出去，我而家翻返入嚟啦，拜拜。